逢落雨天，最麻烦的就是即使你有单遮，但脚上面对鞋都是会淋到湿晒啊。如果你翻公司、翻学校冇鞋换嘅话咧，就要焗足全日，真系会焗到脚都臭埋噶。所以一对好嘅鞋套咧系非常之重要。而我手上呢一对鞋套咧，今年就喺日本大热啊，个个都争住买，唔知系咪真系咁好用咧？等我即刻试下先。一共就有三隻顏色、兩種尺寸俾大家選擇啊！而且咧，佢嘅質地咧係非常之有彈性啊！我諗咧，大部分嘅鞋款咧其實都可以笠到落去嘅。加上咧，佢嘅底部有一個車胎哈紋嘅設計啦，就算你著出街咧，相信都唔會好容易跣。我自己咧就非常之中意呢一個低調嘅設計啦，因為就算佢笠咗上只波鞋度咧，都唔係咁顯眼，著出街嗰陣咧就冇咁尷尬啦。但同樣因為呢個設計問題啦，如果你係著一啲厚底鞋、高踭鞋又或者是尖头鞋的话就不太适合穿这个鞋套了。但怎么也好，天雨路滑，大家出街的时候都是要小心一点。